Hello YouTube 6小朋友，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 Canon 最新嘅4件 product 啦。今次嘅呢一個發布咧，就有兩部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呢個 V Series 嘅機嘅。咁分別就係呢部 PowerShot 嘅 V1，同埋陣間會同大家講嘅 R50嘅 V 嘅。即係 Canon 而家就將呢個 V 字頭就加咗落去佢嘅 product line 度啦。咁可能嚟緊我哋可能會見到有再多啲都會有個 V 字嘅機嘅。咁我哋先講咗呢部 V1 先，我自己其實期待咗好耐嘅。其實拎上手嗰個感覺係真係一部傻瓜機咁樣嘅 size， 但係佢做緊嘅嘢係一啲都唔傻瓜嘅。嗱，首先咧，佢而家呢一個 sensor 咧係用緊一個1.4寸嘅 sensor 嘅，咁即係同 M43其實差唔多大嘅。但係你記住佢個機身係得咁大部嘅啫。咁同埋佢而家呢支鏡頭咧係一支16到50等效嘅一支鏡嚟嘅，16mm 嘅機仔咧。我哋應該係冇乜見過嘅，又或者以前有其他牌子可能會想出，但係最後冇出到啦。咁但係而家咧呢一個咁樣嘅 form factor 咁樣嘅 size 入邊係有16mm 去到50mm 嘅呢個 zoom range 嘅。咁其實對於一般你要影自己嚟自拍咧，其實呢件事係好強嘅，因為你唔需要再將隻手伸到好出，你已經可以 cover 晒成個畫面，你可以見晒一個大嘅半身嘅。咁以前啲機仔好興嗰個焦距嘅起跳，可能都係由24起跳啦。咁而家佢等效去到16咧，又 keep 到有個2.8光圈咧，其實呢件事係好吸引嘅。同埋佢而家呢部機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佢係有風扇嘅，佢內置係一個風扇嘅，即係佢就唔再受任何過熱嘅問題困擾佢㗎啦。佢因為有呢個內置嘅風扇咧，其實佢係好適合拍啲 long form 嘅 content 嘅，即係你可以拎住佢嚟拍自己。譬如我而家拍緊嘅呢一啲咁樣嘅 A-roll 鏡頭，其實我覺得攞呢一部 V1 其實都 handle 到嘅。咁我畫質我係轉頭再同大家試下，咁大家可以感受下攞呢部 V1 拍出嚟嗰個效果究竟係點啦。咁今日嘅另外嘅一件 product 咧，都係有個 V 字嘅，佢就係部 R50嘅 V 嘅。咁之前 rumor site 流出咧，就見到呢個機身側邊係寫住 EOS RV 嘅。咁但係其實咧，佢就係部 EOS 嘅 R50嘅一個 V 嘅 version 嚟嘅。咁佢就冇咗個 EVF， 咁就做咗一個比較上 boxy 啲一個盒仔咁樣嘅機身嘅。咁同埋今次咧都係有黑色同有白色嘅。咁其實呢部嘅 R50V 咧都係一部主打拍片嘅一部機種嚟嘅。佢機身上面嘅大部分操作都係圍繞住一啲拍片上面嘅一啲安排嚟嘅。譬如佢個轉盤咧，我哋冇見到有 PASMO 㗎啦，佢個轉盤上面全部都係 video 嘅 function 嚟嘅。而家跟呢一部機出嘅咧，仲有呢支 RFS 嘅1430嘅 kit 鏡嘅。咁佢係一支 power zoom 嘅鏡頭嚟嘅。咁同埋咧，佢係唔需要扭出嚟用㗎啦，同埋佢喺 zoom 嘅過程都唔會伸個頭出嚟嘅。咁我哋轉頭先再同大家試下，即係究竟佢嗰啲 function 同埋拍出嚟嘅畫面係點啦。咁輕輕講埋我哋今日嘅最後一件嘅新 product 咧，就係呢支同之前其他 VCM 嘅鏡頭一樣，但係今次咧係20mm嘅。咁其實呢支鏡頭咧都幾誇張下嘅，即係呢一個 size 有20mm 1.4光圈嘅。咁同之前嘅24、35同51.4嘅 VCM 咧係一樣嘅，個殼係完全一模一樣嘅。佢以一支20mm 嚟講咧，佢真係非常之的色嘅。咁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喺 Canon 嘅鏡頭 lineup 入邊見到有20mm 1.4嘅呢個 spec 嘅，同埋佢 keep 到呢一個尺寸咧，我自己係好期待呢支鏡頭嘅。出去試一試拍少少畫面俾大家感受下，究竟呢兩部新機同埋呢支鏡頭嗰個效果出到嚟係點啦。我自己咧其實就好期待部 V1 嘅，因為你真係可以袋佢喺個褸袋度，隨手攞出嚟就可以拍得㗎啦。嗱，大家而家睇緊呢個畫面咧，就係部 PowerShot 嘅 V1 啦。咁我而家咧可以好輕鬆咁樣拎住部機，就可以用到一個16mm 2.8嘅呢個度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個1.4寸嘅 sensor 嗰個畫質究竟係點啦。咁而家大家聽嘅 audio 咧就係 V1 嘅 internal mic 嚟嘅。咁佢跟部機嚟咧就會有個嗰啲防風嘅毛罩嘅。諗 V1 嘅呢粒 sensor 咧就係一個2200萬像素嘅一粒1.4寸嘅 CMOS嚟嘅。咁鏡頭就係一支等效16到50、2.8到4.5嘅一支內置嘅變焦鏡嚟嘅。咁而家呢部 V1 咧係有10bit 嘅 C-Log 3嘅。咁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畫面，其實會唔會比起平時嘅一啲大啲嘅機，可能仲會再靚咗嘅？
咁拍片嚟講可以做到個 4K 嘅30格啦，同埋佢一個 crop mode 就可以去到 4K 嘅50格嘅。嗱，俾大家感受下呢個16到50嘅 zoom range 先，而家係16mm 嘅。50mm 就係咁啦，同埋個50mm都 full 得幾近下。其實驟眼睇喺個 mon 下面睇嗰個畫面係幾靚仔嘅，同埋我唔需要伸到隻手好長，我都可以得到一個好 wide 嘅畫面啦。部 V1 咧係有內置 ND 嘅，咁譬如好似今日咁都幾晚太陽下嘅，我都依然可以喺 keep 到我拍片啱用嘅快門速度情況下，可以用到最大光圈嘅。同埋可能呢啲畫面以前我會交咗俾 Action Cam 嚟做，但係嗰個畫質我又唔係好收貨。咁但係而家呢個畫面呢，我驟眼睇，而家初步玩咗一陣，喺個 mon 後邊睇呢，我都係覺得佢個畫面其實係幾靚仔嘅。咁我哋而家呢，就去試埋部 R50V， 究竟睇下嗰部機拍出嚟嗰個效果會係點，同埋我會做一個 side by side 嘅 comparison， 大家就可以睇下呢兩部機分別拍出嚟嗰個效果係點樣啦。嗱，呢兩部機咧，其實相對上都唔係叫特別重嘅，因為咧，我而家可以單手揸住兩部機掹喺一支即係手持嘅腳架上面咧，都冇覺得真係好辛苦嘅。嗱，而家畫面嘅左定右咧，而家個畫面嘅應該係你哋睇緊嘅左手邊咧，呢部就係 V1 嚟嘅，右手邊咧就係部 R50V 嚟嘅。咁兩支鏡頭嘅焦距有少少唔同嘅，但係大家可以 feel 下嗰個畫質個分別究竟喺邊啦。咁分別一個就係14mm 四光圈啦，大過 Sensor APS-C size 嘅。另外部 V1 咧就係等效 16mm 2.8，但係佢個 Sensor 細少少，係1.4寸嘅。咁同埋呢部 R50V 咧係有個 color 掣嘅，咁咧你可以揀拍唔同嘅 custom picture 啦，例如你可以拍Canon Log Free 或者你可以拍 Canon 嘅709嘅 profile 嘅，又或者你可以喺呢部機度加翻一啲 color profile 或者一啲 lookup table， 咁你就可以拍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啦。咁我自己咧就會 keep 翻係拍 G Log Free 嘅。咁咧，如果你唔中意拍 log 的話咧，你仲可以喺個 color mode 度揀有14款唔同嘅 color filter 啦，同埋你可以拍翻平時部相機用緊嘅 picture style 嘅。咁部 V1 同埋部 R50V 咧，都係可以 support 到 Canon 嘅呢啲 vlogging 嘅手柄嘅。咁佢有個藍牙遙控啦，同埋你就可以喺呢度自己校你嘅 zoom 啦。大家而家睇緊嘅呢個畫面咧，就係部 V1 拍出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而家我手頭上咧係有兩部機身嘅，呢兩部都係 R50V 嚟嘅，佢分別咧係有黑色同埋有白色機身嘅。咁黑色機身就會跟支黑色鏡啦，白色機身就會跟支銀色嘅鏡嘅。呢一隻白色其實我覺得係喺即係芸芸眾多嘅數碼相機入邊，佢嗰隻白色係做得幾靚嘅。大家可以而家感受下呢個 V1 嘅呢個畫面啊，有 flare， 冇 flare， 有 flare， 冇 flare。同埋咧個 power zoom 咧，同埋咧去到16mm嘅時候咧，個畫面係咁闊嘅，其實都真係幾舒適嘅。即係我而家係 arm's length， 我又可以摸到部機，但係我又有一個好闊嘅度嘅。呢部機都應該無腦要入手㗎啦，呢啲係。嗱，點都係啦，俾大家感受埋咧，用支21.4即係拍我呢個樣嗰個畫面係點啦。咁咧，其實我而家就算配部 R1 都好啦，佢呢支20係真係好細支。咁你今日快手就睇晒 Canon 最新嘅呢4件 product 啦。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嚟緊就會有呢啲新 product 嘅一啲詳細嘅 review 會俾大家睇嘅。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啦，下條片再見，拜拜。